有人話而家嘅年輕人咧，又唔夠搏，又怕蝕底，冇咗獅子山精神。但係時代都變咗，大環境價值觀都唔同咗啦。新世代要面對嘅挑戰同埋困難咧，都非常之多㗎。其實佢哋都不斷咁去適應，好似南區咁，都隨住社區嘅發展，當中有唔少嘅改變啦。今集嘅嘉賓係呢一輯節目入面年紀最細嘅姜濤。16歲生日願望就係年紀開始逐漸大嘅時候，覺得好似冇乜太多物質上嘅要求，大家都生活愉快最緊要。講出嚟會唔會唔靚嘅咧？姜濤出道以嚟，佢就成為咗大眾嘅焦點。2018年參加電視台選秀節目，全民造星嘅冠軍姜濤，以大熱姿態成為冠軍之後，加入男團 MIRROR 出道，由寂寂無名嘅小男生蛻變成為香港新一代嘅人氣偶像。屬於 Z 世代嘅佢，原來都儀式感滿滿㗎。訪問之前，專登約製作組話要親自買見面禮俾馬時亨。到底佢打算送咩禮物呢？今日由香港我哋嚟九龍城呢度啦，買果籃，好耐冇買過呢啲嘢啦。等陣，如果要買俾一個長輩嘅話，你推介點樣砌？喺你心目中咩地位咯？非常之高嘅地位。非常之地位。係，不過今日第一次見。可以再砌啲嘢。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其實唔單止預備見面禮，姜濤都送咗少少心意慰勞製作組㗎。可唔可以俾一單蛋撻啊？唔該。我中意呢個皮多啲咯。你中意邊隻皮啊？呢個係酥皮啊嘛。俾錢。係好啊好啊。70啊。OK，thank you。好啦，祝你生意興隆，姐姐。好啊，有緣再見啦，我哋。江湖見，唔該晒。要有儀式感，又點止一個果籃咁簡單？姜濤決定要俾啲驚喜馬時亨。阿姜啊，今次我哋第一次見面啦。Hello， 馬教授。我自我介紹，我係姜。我知。係。我覺得我身為後輩，第一次見面，我想有啲見面禮送俾你咁。咁客氣啊！架勢啊呢個！哇！一個咧就係只係果籃。係啊！即係都覺得係應該大家都會中意食，你應該都中意食。係啊！仲有，太客氣啊！仲有㗎！而家知道呢個球衣係大家都好希望可以攞到嘅。多謝晒阿姜。仲有兩個等啦。哇！收到手軟喎。係啊，冇錯。哇！我有一個孫係好中意打籃球嘅，就係希望你啲孫就籃球、足球都可以有一個好嘅成績。哇！好嘢！打籃球中意。好嘢。仲有。係啊！OK，希望你啲孫啊、女啊可以一齊睇下呢個好嘢演唱會嘅碟咁樣。哇！多謝晒傅馬教授啊嘛。係啊。所以我一定要收住，係嘛？果然啲字樣衰。唔係，非常好過我。仲有，係嘛？講笑。我好開心，年青人好似你咁咧，有今日嘅成就嘅，亦都係俾到社會一個好好嘅動力。作為一個香港人，我同你一樣都係香港出世，我識都唔少歌星㗎，但係我都未見過好似姜濤灣嗰啲咁嘅情景嘅。咁所以咧，即係話咧，你啲 fans 啊多啦，多得嚟咧唔淨止多喎，表達佢對你嘅愛啊，簡直係好犀利。我相信呢個歌手嘅成功啊，因為好多人唱歌噶嘛。李德爺6歲已經去到天王級啦，咁呢個咧真係唔容易噶。所以咧係有你咁嘅成就，你一定經過好多辛酸嘅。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即係我細個讀書唔叻嘅，又冇乜朋友啦。嗰時又好肥啦，有諗住自我放棄過，諗住就本撇就曳到尾啦。嗰個時候就我要去一個好遠嘅學校喺馬鞍山嘅。嗰程車都要搭成個半鐘㗎嘛，咁就我喺嗰程車入邊就又同自己溝通咗好多咯，係咯。哦，你自己開竅嘅。中學有一個老師
佢係全校最惡嘅，而佢都成日都鬧我嘅。但係喺我離開中學嗰一日，佢有同我講過話，即係佢希望我生性。所以我唔知係咪因為呢一句説話，或者話我心入邊始終可能有一個自己嘅夢想喺度，所以嗰程車就每一日都同自己傾偈，同埋思考將來要點樣做。呢個真係好好。所以可能自從嗰程車之後就生性咗啲咯，係嘛？係啦。我生日係帶到咁多歡樂俾大家，係好開心嘅。其實一直以嚟都有好多 fans， 有啲就每日報備佢嘅行程俾我啦。可能讀緊書嘅，因為佢哋屋企人話你只要考到唔知幾多分，就俾你去睇姜濤嘅演唱會。我覺得呢啲日常嘅好多點滴嘅分享，我都好想像到自己可以感染到呢啲人。姜濤並唔係贏在起跑線上嘅人，但係憑一個選秀比賽，佢揾到屬於自己嘅舞台，受到粉絲愛戴，亦得到唔少工作機會，可以話係成就解鎖。你而家係偶像級嘅天王啊！OK 啊，你自己下一步想做到咩咧？我自己或者我哋成個團隊，其實大家都唔會特別話要特登去追求一啲乜嘢，因為我哋始終都相信，只要將自己嘅嘢做好，你要有嘅嘢就會有，你有時冇嘅嘢就代表你做得唔夠好。咁所以我哋都係 step by step， 就係將我自己都係啦，即係將自己嘅作品希望可以有多啲共鳴咯，令到觀眾。因為我覺得做幕前表演者，你好大嘅任務，一嚟要令觀眾開心啦，二嚟要等觀眾喺你嘅作品入邊揾到一啲療愈佢嘅一啲情緒或者感覺。係，因為我覺得藝術就係可以連接到唔同人之間嘅一個橋梁，絕對係。所以希望自己嘅作品可以做到呢樣嘢咯。詳細嘅嘢係好難嘅，係因為呢個市場中意嘅音樂，可能同我自己本身中意嘅音樂，又有一啲分別，所以要揾嗰個平衡。所以我希望可以喺呢個平衡入邊可以做得最好咯。你有冇迷惘嘅時刻㗎？迷惘嘅時候，其實我係慣咗自己同自己溝通嘅。因為我冇兄弟姊妹嘅，由細到大我都慣咗自己同自己。你可以當我係大佬嘅，係嘛？大佬，冇，教授，即係我都希望其實大家都可以學識自己同自己溝通，因為我始終覺得最了解你嘅人只有你自己。even 你嘅父母、你嘅最好嘅朋友都未必係最了解你，因為冇人知道你經歷過啲咩。但係我哋要懂得花時間去自己同自己去溝通同傾偈。咁可能好多事情你自己同自己溝通嘅時候，你自己就會有一個方法去疏解到呢啲情緒。即使懂得處理自己嘅情緒同壓力，但係姜濤同時要面對眾多 haters 批評同攻擊。今年26歲嘅佢要承受同經歷嘅都超乎想象，亦令佢喺短時間之內急速成長。好多年青人啦，係視你為偶像。我知道你亦都係經過好困難嘅時候，因為有即係尤其是而家嗰啲社會媒體咁發達，好多人又會話你啊。咁你點樣處理咧？早期嘅階段我會自己可能 po 一啲嘢去講翻呢件事，或者我都有試過去好正面回擊一啲人，係。但係當然我發覺最後呢啲嘢其實因為而家好快，即係你講完又點嘅，即係大家唔會有人去知道。個真相係乜嘢？所以我自己而家都學習緊嘅。我覺得身為公眾人物，我都係嗰句係我要接受你做得呢一行，你就係要令到人哋開心。但係有啲人開心嘅途徑，可能唔係淨係聽你嘅作品，可能有一啲人佢生活唔開心，佢需要一啲宣泄嘅途徑，佢可能要借助呢啲方法。咁我就覺得我要識得去承受所有人，唔單止係所有人嘅愛，仲有所有人嘅恨。當然自己都要識得去分辨邊啲批評係啱嘅，對自己有幫助。因為我覺得唔可以，你當每一個人鬧你都係唔抵得你。我覺得始終一定有一啲人係為你好嘅，所以我都成日同自己嘅歌迷講啊，即係我成日都話你哋當我係屋企人，你哋要提我有啲咩做得唔好，我都會提你哋有啲咩做得唔好，因為我始終唔想佢哋太神化我。你係一個成功嘅年青人，因為你係即係 Z 世代嘅人啦。我哋香港都好多年青人，佢哋感覺到有啲沮喪啊，即係覺得佢做嘢好辛苦啊，
如果我要你同佢哋講幾句説話，你會同佢點講？我唔可以講話我要俾大家咩意見，而我覺得係我自己一啲領悟嘅。我唔知一定啱定錯，係啊，但係我覺得至少喺我而家嘅演藝生涯入邊，或者係成長路途中，我覺得可能選擇比努力更加重要，因為我哋要揀啱自己嘅路先。我覺得讀書一定係啱嘅，但係我覺得唔可以忽略太多讀書以外嘅，例如你真正嘅興趣係乜嘢。好多人你讀完書，你大個唔知你真正想做啲咩，所以可能當初嘅我就係我知道可能我自己讀書唔掂，但係唔代表我唔努力，但係我要知道自己真正中意嘅係乜嘢。可能你嘅選擇比你嘅努力更加重要某種程度，所以希望可以大家揀啱自己嘅路去行。阿姜啊，喺我哋後邊咧就係我哋香港最新嘅啟德啊，就非常之靚啊！你睇到啊，你有冇打算啊嚟呢度開翻幾場演唱會啊？我未有，唔係因為我覺得個人有啲壓力嘅，因為咁大嘅場館，所以如果有希望有機會可以同自己嘅團員們一齊，我覺得係有希望嘅應該。你一定要嚟呢度開啊！你啲 fans 咧一定好開心，最好咧揀正你生日嗰陣時唱。哇！成個將個姜濤灣搬咗去啟德。公司聽到啊？好嘅。男團 Mirror 喺2018年出道，唔單止重塑香港嘅偶像文化，亦掀起香港久違嘅追星熱潮。阿姜啊，其實咧一隊樂隊有咁多人，大家個合作都好講團隊精神。你點樣處理呢個咁複雜嘅問題咧？我哋都係一直磨合到依家嘅，講真，即係我哋由一出道嘅時候，大家冇咁成熟嘅時候，大家會有好多意見嘅，但係嗰啲意見就會用一種唔成熟嘅方法去處理咯，係咯。例如咧？例如真係會打交啊？咁又唔會，咁又唔會，爭啲，會講笑。呢個一定要出，呢個一定要出。講笑 ，Oh my God， 講笑啫，係咪先？係咪先？你擔心？當然會有爭拗啦，係即係我覺得我唔想大家話，任何一個團隊唔會有冇爭拗。啱，你父母都會嗌交，咁真咗12個人。咁所以到依家其實大家共同經歷嘅好多嘅時候，我諗可能。even 我哋其實我哋唔會講一啲好肉麻嘅嘢嘅，即係我哋當面嘅時候喺彼此之間，即係我哋係自己一齊行過嚟，我哋呢12個人。咁所以到而家第7、第8年啦，就大家見到面嘅時候成熟咗好多嘅，有好多意見，大家 even 有意見，大家會用好成熟嘅方法去表達出嚟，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所以但係我覺得一定要磨合咯，同埋好多嘢可能真係要直接講會好啲。如果唔直接講嘅話，係的確會。我諗尤其是喺呢一行啦，可能大家嘅誤會就會越嚟越大。但係好彩我哋男仔就肯去講咯，呢個都係慢慢磨合出嚟，同埋都包容咗大家好多缺點自己度。除咗 Mirror 嘅兄弟姜濤，亦好重視佢嘅粉絲姜糖，甚至當佢哋係屋企人，彼此互相陪伴、互相支持，而姜糖亦成為姜濤演藝事業嘅強大後盾。我知道你啲 fans 真係瘋狂喎，對你。係姜濤灣嗰啲相，我一睇我哇，真係咁犀利！你點樣吸引到佢哋做你 fans 嘅？我覺得真係好難嘅。可能呢個時代，除咗 artist 本身嘅作品之外，我諗觀眾都好睇一個 artist 佢個人係點樣。因為我諗而家 social media 好發達，其實。相對於一個 artist 嘅作品，當然固然重要。可能一啲生活唔愉快嘅一啲民眾，佢哋都好想透過你嘅生活去獲取一啲開心。可能見到你好開心，佢哋又會好開心，即係會當你係一個朋友咁樣。或者我有好多婆婆嘅 fans 都當係啊！我聽講話有個婆婆 fans 因為你而改變佢個生活喎。係啊！因為我覺得係可能佢哋會更加
睇重你本身你嘅諗法係點樣，態度係點樣。咁可能我哋而家社交媒體發達嘅時候，我哋都會更加寧願用觀眾接觸到我哋嘅生活。真誠嘅態度，我諗比較緊要啲。即係我覺得面對任何嘅事情，大家感受到你嘅真誠，就自然覺得你個人係值得去喜歡嘅。我估係，因為其實有好多 fans 要叫我回信嘅，但係有一封婆婆寫嘅信，佢話佢嘅另一半走咗啦，佢又無兒無女啦，佢又冇朋友喺香港，係真係自己一個。係啊，佢嘅親戚都唔喺香港，佢而家係真係將我當做係佢個孫咁樣咯。啊，如果自己嘅存在可以令到可能呢個城市好孤獨嘅人有一個精神依靠嘅話，其實都自己諗唔到嘅一件事咁樣咯，係咯。你覺得錢重唔重要？錢緊要，呢個老實，你個老實。金牛座因為真係緊要啊嘛，我都話我自己係好差。但係我想 follow up 個 question 就係錢啊緊要啊，定心中富有緊要？心中富有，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你要懂得知足嘅。其實如果你今日再有錢，你總會希望自己有，即係我覺得有時唔係錢，係嗰個慾望。人嘅慾望係無窮無盡，你想要嘅嘢會越嚟越多嘅時候，你會越嚟越辛苦。所以我覺得可能適當嘅知足就已經係某種程度嘅心中富有。你珍惜你而家有嘅嘢，係啊。當然唔係話錢唔緊要，我覺得每一個人當然要努力為自己爭取更加好嘅生活，或者係俾身邊嘅人係。但係適當嘅知足都好緊要，唔可以無止境地唔可以無止境地想要任何嘢，因為感恩啦，感恩啦，感恩啦，係嘛？你會唔會結婚？好難答㗎呢啲問題，我知好難答嘅。結婚嚟講，其實我老婆喺出邊。各位觀眾冇錯，我係買咗車，至於咩車就唔同大家講啦。揸車有車嘅屋企人啦，咁我阿媽都係好感動，同埋自己揸車嘅時候係會即係可以更加清楚睇住街上面好多人，因為自己好少出街啊嘛，係咯。咁但係自己揸車再睇又係另一種感覺，好似真係有咗一個女朋友咁樣咯。我得閒無事會望下佢咯。我覺得如果有女朋友應該都係呢個感覺，即係不過真係需要話車對男仔好緊要啫，係。唔係講笑。會唔會結婚嚟講就我諗我會嘅，我會嘅。你會㗎？我會嘅。我覺得因為我係金牛座，我會希望有一個自己嘅家庭嘅，係嘛？哦，咁係好嘅，我都鼓勵人結婚嘅，因為我都結咗婚40幾年啦，所以得啊。得嘅，得嘅，係得嘅。不過咧，獅子山精神要忍讓。你講得啱，要有啲獅子山精神啊！你真係聰明，所以我越嚟越中意你。多謝你真係啱啊！你係嗱，要有啲獅子山精神。係啦，好緊要，識得忍讓，識得忍讓啊！樂觀，叻，冇錯，叻，飲杯。所以咧，我覺得咧，真係敬你，敬婚姻。咁後生都已經明白個真理啦。大義啊，好嘢！嗱，好啦，我啲唔敢結。咁阿姜，你有冇聽過羅文唱嗰首《獅子山下》？有啊，有啊嘛，係啊，哼兩句嚟聽下得唔得啊？哼兩個版本得唔得啊？可以啊。羅文版同姜濤版，姜濤版就。人生總有歡喜，難免亦常有淚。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總是歡笑多於唏噓。呢個我同你合唱，係，即係。但係你哋聽慣羅文版啊？聽下羅文版啦，得唔得？得，好，嚟。人生總有歡喜，難免亦常有淚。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真係好嘢。身為90後啦，其實我唔知00後啦，90後其實我嗰一代啦，我都知道嘅，係啦，即係其實都有聽好多老一輩嘅前輩去講呢件事。其實我諗最大嘅就係唔放棄嘅精神啩。
係我係好明白呢件事，即係我覺得尤其是我有好多朋友係唔係香港人，佢哋嚟到香港嘅時候，都發現街上面每一個香港人都個步伐好快。我相信係每一個人佢哋唔係特登咁快，而係佢哋為咗佢哋嘅生計去奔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體驗到大家 even 可能我哋嘅幸福指數唔高，但係我哋都願意為我哋嘅生活去奔波，去唔放棄。我相信呢個係其中一個精神嘅創新咧。好似你哋咁咧，你哋都係創新。我又唔敢話我好創新，係，但係我覺得係敢去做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唔好話自己創唔創新，而係你夠膽去做你未嘗試過嘅嘢。對於你自己嚟講，可能就係一種創新，因為你踏入一個你未入過嘅世界，就好似我今日踏入呢一個房間，對我嚟講亦都係一種創新。即係我覺得係踏出我自己舒適圈嘅，即係我覺得要勇於去做一啲你唔敢去做嘅嘢。我覺得呢啲係大家都要，起碼你年輕嘅時候要嘗試一次。今日咧，我好開心可以同一個即係我認為啊，我近年來見嘅年輕人最好嘅年輕人傾偈。多謝。咁咧就非常之開心，真嘅真嘅。咁啊幾好啊，係嘛？咁你開演唱會先記住請我咯喎。梗係啦，多謝晒。多謝 Thank you，多謝晒啊！其實我哋只要肯花多啲時間去了解年青人嘅諗法咧，就會發現佢哋好多都好努力，而且敢於踏出自己嘅 comfort zone 去追尋夢想，亦都願意接受批評嚟到改善自己嘅不足。